好，以下落嚟呢，就係會講翻呢110同111號房嘅開板示範嘅。咁我哋會先進入呢111號房嗰度開板，因為個鎖匙窿會喺呢一邊。咁以下落嚟會交翻俾 Eva 做示範同埋講解嘅。好，喺我哋開板嘅時候呢，我哋111房嘅地方呢，必須要喺呢一個位置，一定係要清空晒所有嘅嘢。咁最少要嚟到我手指呢個位，係唔可以擺放任何嘢嘅。咁而家我就開板啦。首先我哋要有個鎖匙啦，照舊對翻個鎖匙窿。好，開咗之後呢，我哋第一隻門，我哋可以望到個鎖匙窿呢，我哋就開咗呢個。我哋鎖匙向下啦，好，我哋拉一拉上呢度，係啦，拉一拉上去，咁我哋開咗呢隻門㗎啦。咁我哋當然啦，開完之後呢，我哋都要褪一褪佢，我哋要將個窿呢去翻前面上高呢個直線個窿位，咁佢先可以轉到過嚟呢邊。咁我哋再推前少少咯。咁你感覺到佢好似有一個卡位入咗少少位嘅時候，我哋就推入去。咁正式嚟講呢，第一塊成功咗，第二、第三、第四塊我哋都係擺喺同一個位。咁大概可以擺到4塊門啦，一格。咁注意，一定要係跟翻呢一個第一個坑位咯。如果你去咗第二個坑位呢，佢未必會入到成塊板嘅。每一塊板都會有大細。咁我哋開始第2塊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呢度差唔多已經係擺唔到㗎啦，所以係4塊門啫。咁我哋要擺第2行啦。等等。第2行嘅嗰個軌跡啊嚇。係啦。好，搞掂晒啦。好，咁呢度就成功開咗個板，就係會將110同111打通嘅。咁就呢度就完結，多謝晒。